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 阿傾。呢段片呢，今日咧就因為我啱啱咧就睇到姜濤喺 Facebook 寫嘅一篇文啦，係喺除夕嗰一日寫嘅。咁我又想講下自己嘅感受啦，咁亦都係講下少少關於佢世界巡迴演出嘅一啲嘅睇法啦，同埋關於呢篇文，我有少少嘢想講翻俾阿姜聽。如果佢睇到嘅話，咁當然最好啦。就喺2025年嘅最後一日啦，就喺唔同嘅社交平台寫咗大約1000字嘅一篇文啦。咁啊回顧過去嘅一年嘅心路嘅歷程嘅。佢嗰篇文章呢，其實好大部分就講自己喺呢段時間上咗好多唔同嘅人生課題。亦都知道大家即係知道自己係有好多進步嘅空間，亦都感激大家嘅扶持。佢有一句，我覺得佢寫得幾好，亦都係想講一講俾大家聽下。我對於呢句説話嘅睇法啦。其中一句咧就係話，佢意識到姜濤 A 同埋姜濤 B 嘅存在之後咧，就知道咗人嘅性格同埋情緒有好多面嘅，咁關鍵咧就係在於自己點樣面對同埋去管理以及平衡，咁從而找到自己和諧共處嘅方法，咁然之後就可以發現我哋內心強大嘅力量同埋保持平和嘅心境。其實呢段嘢咧，佢係留咗好多資訊俾我哋，即係話咩咧？其實佢內心世界係非常之豐富嘅，佢係真係一個感情極度澎湃嘅人，我可以話。點解咁講呢？佢意識到啦，即係都仲好後生啦，但係佢意識到人多面，而情緒性格亦都有唔同，但係點樣管理同埋點樣安排，令到自己可以保持一個平和嘅心境呢？咁即係話佢本身的而且確係遇過好大嘅情緒波動，或者係一啲事令到佢知道自己原來有兩面嘅，甚至係三面嘅。佢係真係好成熟，但係同時又成熟得嚟，又好識講嘢，又好識睇嘢，點樣表達？可能佢講出嚟未必講到啦，因為佢話㗎嚇，佢自己講嘢咧有時驚講錯嘢啦。咁但係佢寫出嚟咧，係深思熟慮過寫，所以你就睇得出佢嗰個真正佢內心世界係點樣啦。即係呢個係我嘅睇法，即係純粹個人意見嚇，純粹個人意見。咁對於我嚟講呢，我睇完呢句説話呢，其實我有一種睇法就係，無論你係姜濤 A、姜濤 B、姜濤 C， 甚至姜濤 E 或者去到 Z 咁多面啊，你都係一個善良同埋正直嘅人，所以你係點樣都會係有好多人中意你嘅。咁另外呢，就係我有少少睇法，就係因為你隨住自己年齡越嚟越年長啦，咁你遇到嘅事遇到嘅人都會令到你自己個心態會改變啦。咁最緊要就係你點樣去坦誠去聆聽自己嘅心聲啦。我知道呢，其實你係一個非常善良，亦都係好接納人哋講嘅説話嘅，所以你係會改進，亦都係會從而令自己個心態會變得成熟嘅。咁呢樣嘢係非常之好。其實阿姜係一路都做得好完美嘅，我覺得喺處理呢啲事方面。所以咁真誠嘅一個人，點解咁多人中意呢？一定係有佢嘅原因。而呢種天生嘅嘢呢，某程度上我覺得係天意嚟嘅，係一條命造成嘅。即係你係一個咁嘅人，你好難，即係如果唔好嘅，你都好難變差，差嘅都好難變好嘅，因為呢個就係你嘅命咯，你嘅命咯。喺今次演唱會令我就更加感受到阿姜其實咧默默咧係做咗好多嘢嘅，可能我哋唔知嘅有啲嘢，因為佢唔需要講，因為你真係有善良嘅心，係唔需要同人哋去交代。譬如你做善事，你唔需要話俾人聽，我捐咗幾多錢，其實唔需要，因為我想捐錢俾有需要嘅人或者之前嘅災民啦，
冇嘅，你想佢好啫嘛。其實你根本上唔係想出名啊，或者話俾人聽我做咗好多好事咯。即係做陰德就係咁解嘛，即係你唔會人知噶嘛。咁同埋咧呢篇文章咧都有講到，其實佢好多謝台前幕後嘅每一位嘅工作人員啦。咁排舞啊，尤其是舞台一啲細節啊，各樣嘢咧，我係真係睇得出嘅，係付出咗好多好多心機嘅。一個咁大嘅舞台，要點樣同觀眾去做互動，俾觀眾睇得清楚，除咗一啲比較後邊坐得遠啲嘅觀眾都睇得清楚咧，佢哋係做咗好多心機嘅，係啦，即係阿姜佢，尤其是佢環迴360度去同大家互動啦，呢啲啦，咁亦都非常感激就係阿姜今次可以邀請到佢嘅偶像啦，嚇阿 Jackson 啦，咁佢自己就好高興嘅，咁啊我睇唔到啊嚇，因為我冇睇第一場啊嘛，同埋佢最後啦都感謝埋即係好重要嘅。喺佢舞台後邊一直陪伴佢嘅姜家人，呢個字我係好深刻嘅，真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係要愛自己多啲啦。我覺得係啱嘅，對觀眾、對姜糖好，對所有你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都好，但係自己都要照顧好自己啦，因為你都知道阿姜咁忙係咪？咁多嘢做，咁多演出。作為觀眾啊，中意你嘅朋友姜糖都非常唔想你唔舒服啊、病啊，甚至乎係有啲咩整親啦。咁所以照顧好自己都係非常之重要。關於姜濤世界巡迴演唱會，我都非常之希望佢可以嚟加拿大啦，即係我都希望睇得到佢嘅演出啦。咁我知道英國咧就係倫敦，應該係3月13號就係首場嘅。咁啊，希望各位都會支持佢啦，祝佢晚晚爆場啦嚇，越唱越強啦！就預祝佢新年快樂先，同埋最緊要身體健康。咁今日講到呢度啦，我係阿 King，咁啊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咧嚟緊一年啊，大家記住飲多啲水。咁有咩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我哋下段片見啦，拜拜。